係啦，Little Baby 第二份工就係飛虎 STU。做咩 ？Yes sir， 而家要 Yes sir， 做完 Yes sir。哇！今晚唔得，係咁，今晚係咁揼地嘅，係咁成晚Yes sir。Yes 咩揼？做完牙醫咧等你瞓覺，擘開你口。飛虎 Go Go Go！ 放翻隻手咧做咩？天生異稟。特分啊！咩啊？哦，捐啊！咩？唔使戴頭盔喎，哇！嗰邊好窿喎！Go Go Go！ 嚇？唔緊要。Baby， 中意睇到咩？係大帽啊！唔係佢5歲係玩都感覺唔同啲。係啊，識啲啊嘛，知係啊知道咩事啊！我個仔再懵下懵下，戴帽唔會2歲3歲咁我 serve 緊佢唔知發生咩事。誒戴 police 帽啊！你做咩？影張相開心死嘢嗰度影張相。你做咩？嚇？哇！頭先個警察底啊玩晒兩樣，知唔知啊？兩邊都係喎，我就話咁好咁大。多人開埋呢邊一陣好。有冇帶咩啊？知又未帶到，佢都變咗 last 嘅，佢變咗嬲尾。我錄緊 video。咩啊？啊到佢啦，好大帽。呢個。呢個。係咪演出嚟？我睇到呢度。上車喎！上車？出嚟㗎？上車。哎呀，上車喎，幾好喎！上車啊！呢個唔係我仔，呢個唔係我仔。喂，你攞 iPhone 影啊！阿仔啊！影咗條咩？影幅聲俾佢。即係影乜鬼啊！Hello baby，睇唔到你個樣啊 ，baby，hello，坐火車啊，喂，我幾度？望住我，媽咪，望住我。哇 ，hello， 好型啊，坐火車。俾我仔做咩？Hello。行動 Go Go Go！ 你講啊 ，BB。知唔知啊？我哋咧而家咧就會去進行訓練嘅地方訓練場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喺訓練場咧會做好多唔同嘅訓練。我哋會做體能訓練同埋咧反應訓練嘅喎。都快啦！考下你哋反應快唔快咧？訓練嘅 training 啊！A training。你俾個。You guys go training now. Training to be STU. 唔係啊，阿爺叫我哋坐車再落翻嚟呢度。睇下你哋想坐車。Preston，我哋坐完開翻嚟呢度。好，下條安全帶先。我哋行開啦。哇 ，BB 咧，去呢邊行去嗰邊啊，嗰邊。好，開車啦。聲嘅。Little baby 開車。Hello。See you。